過咗龍啊，過咗龍啊，即係好似而家我哋個社會咁過分內卷啊。係啊，做咩要一幅 graffiti？點解要去到咁精美呢？讀大學嗰幾年已經睇透咗呢樣嘢，其實你嗰個分數啊，你畢業嘅成績啊，所有嘢其實根本就唔重要，咁咪做啲自己想做嘅嘢咯。係啊，廣告人咩都唔係㗎，其實廣告人咩都唔係。係啊，咩都唔係㗎，寄生蟲嚟嘅。點解而家寧願投俾啲 KOL，都唔去真係拍條靚啲嘅片咯？所以我好佩服到今日都仲喺廣告業一線奮戰緊嘅舊同事們㗎。係啊，但我哋圍內中國人對中國人係唔團結嘅，特別係廣東人，廣東人裏邊特別係廣州人。哇，我好浪漫㗎。咁我哋嚟，好啊，嚟啊！我哋第一期嘅好好傾嘅番外篇啦。走入目前題目係叫做走入創作者嘅背後。咁點解要做創作者背後呢？就因為自己本身都係做開創作㗎啦，即係 content creator。咁然後又不停咁樣喺度進行一啲創作相關嘅活動啦。有做 podcast 啦，而家做緊嘅，咁又有做拍片啦，但係始終都係會遇到一個瓶頸嘅，咁就想同埋提供一個平台俾啲創作者去發揮佢哋自己嘅所能啦，有個免費嘅空間、自由空間咁樣。係咁，今期嘅第一集我哋又請到油雞。Hello，係佢係一個斜槓青年，係咪可以咁講？斜槓中年係啦，咁好榮幸請到你上嚟。我都好榮幸可以上嚟。大家咁，你先簡單咁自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哇，要自我介紹啊？眾所周知啦，我叫油雞啦。咁職業呢，就係一名18線以外嘅廣告導演。係啦。咁愛好有好多，唔知點解。係啦。咁你平時即係講翻你在之前啦。你以前即係讀書嗰時都係喺廣州啦。喺邊度？我大學唔喺廣州嘅。係啊，我大學喺韶關。韶關係。但係咪都係讀開電影定係？唔係，我讀設計。設計，都係設計。係平面定係？好雜㗎，我個專業當年係叫做電腦美術設計，係咪？聽都知道好專業啊，係咯。即係基本上係乜都要學啲嗰啲咯，從平面到三維到一啲網頁嘅設計啊，當年好興嘅網頁設計。同埋有啲即係基本課啦，素描啊、色彩啊、成啊，咁好似仲有啲古靈精怪漆畫課啊，都上過。咁嗰時係應該係幾多年啊？哇！嗰陣啊，我係02年，係02畢業。02讀大學，02畢業仲得了嘅，真係唔都話都好，即係等於喺呢個行業都好耐，喺呢個世界好耐，係咁係咯，就係喺大學嗰時開始對呢方面創作係指即係等於我諗唔會，即係如果你話創作嘅話呢，我諗唔會嘅，因為即係除非你係焗咳走投無路先去藝考啦。咁如果你係一個自主要去藝考嘅人呢，我相信你嗰個創作慾望唔會喺藝考之後先出現嘅，係一定喺佢之前。如果唔係，你唔會行呢條路。即係等於從細就會有啲發掘到，自己可能對呢方面有啲興趣，定係從好細個嘅時候就中意寫畫畫咯。即係以前屋企啲
牆啊、啲日曆啊，即係全部都亂寫亂畫嘅。哦，係啊，由細就係咁噶啦。正喎。係啊，即係由細已經係一個 graffiti artist。OK，咁有冇做過塗有，鴉？塗鴉梗係有啦。好啱。係啊，係啊，係啊。點講咧？呢樣嘢自大啲講句，我諗我可以算係國內冇第二批都係第三批接觸 graffiti 嘅人。因為之前都聽你講過話，你識一啲做 graffiti 嘅，可以喺牆上一啲老家伙。如果有個牆想揾嘅話，就係啊，係啊，係。想揾人係啊，你有牆可以揾我㗎。不過而家我之前都有接觸過一位又係 graffiti 嘅，咁佢又係好有自己風格嘅，咁佢就以一種即係怪物嘅形式，但係佢係用綠色嘅去呈現嘅，就好有個人風格。咁你自己塗鴉嗰時有冇話想揾一個自己嘅風格出嚟？其實冇去到咁深。當年我係當時我係接觸得早啫，即係我係接觸得早。咁其實我好快咧，我就冇玩噶啦。係啊，咁當時我玩嘅時候，基本上都係字多。字多係啊，係啊，都係字多。因為我自己個人覺得graffiti 呢樣嘢，佢個本質其實就係其實佢其次，即係佢本質第一樣嘢係地盤嘅劃分，係信息嘅呈現，其次先至係藝術。咁我自己就唔係好認同係一幅畫嗰種嘅，係因為如果要創作一幅畫嘅話，咁我有大把其他嘅載體啊，係咪？我可以水彩、水粉、油畫，咩都得。點解我要喺一幅牆上邊去畫一幅畫呢？咁我自己認為咁樣係失去咗 graffiti 本身嘅意義嘅。即係等於你覺得係一幅畫仲唔夠一個字傳達個信息多？過咗龍啊！過咗龍啊！即係好似而家我哋個社會咁過分內卷啊！係啊，做咩要一幅 graffiti？點解要去到咁精美呢？係佢本身唔係呢樣嘢嚟噶嘛？咁如果咁樣即係可能得罪好多人啦，我咁樣講。但係如果咁樣都可以評價為係 graffiti 嘅話，咁以前我哋人手畫嘅電影海報就已經係 graffiti 嚟嘅咯，係咪先？有冇諗過 graffiti 本身應該係乜嘢先？真係冇諗過。係咯，係啊，本身其實就係劃分地盤嘅記號嚟嘅啫嘛。係咯，即係好似狗屙尿咁。係啊，呢陣除係我嘅。即係又會分幫派啊，係咯，咁樣類似咁嘅意思。係咯，咁你邊夠時間去畫一幅畫啫？俾人拉咗啦。咁所以 graffiti 而家都係屬於一種，算唔算係喺國內係違？係㗎，係㗎，即係唔俾破壞公共。咁一定啦，你無論你喺國內國外，咁其實graffiti 本身嘅性質就係帶有一啲法律以外嘅嘢嘅。係啊，如果唔係嘅話，佢就叫做場體藝術啦。係咪？佢就叫做係一幅電影海報啦，或者係咩啦？我之前見到北京路，即係廣州北京路有一條路就係畫滿晒嗰啲畫嘅去創作。係咯，就會變咗嗰啲咯。即係如果你好精美啊，或者係即係合法咗，就失去咗嗰個意義咯。即係唔係評價佢靚唔靚先，而係佢嗰個本身嗰個意義何在咧？即係好似即係如果你叫雞佢唔收你錢，咁佢仲係咪雞啊？就係咁簡單啦。咁你從以前即係畫 graffiti 就即係睇得出你以前即係都會係一個好反叛嘅小朋友，咁樣講係。咁反叛相反就會對你嘅創作嘅表達欲就會好強咯，即係會想喺任何嘅媒介都想去。其實冇即係我自己冇諗得咁細緻，就話我要喺，因為我想創作，所以我每個媒介我都要，每個領域我都要接觸啲，我冇咁諗。係啊，咁個創作個慾望其實係好單純嘅，係我想創作啫。咁只不過係咁啱遇到呢個媒介可以或者係有興趣，咁咪又玩下咯。咁當時係有人帶你入呢個
圈子啊，定係邊個圈子？即係呢個 graffiti 呢個當時係幾個 friend，咁當時幾個 friend 踩板，踩板係啊，咁啊踩板咁就唔記得咗係點樣接觸，跟住嗰陣會睇好多雜誌啊，睇好多國外嘅雜誌，咁其實就知道有呢樣嘢，咁覺得我本身你自己都識少少美術嘅嘢，咁好似呢樣嘢又幾好玩，又好似自己係做到嘅喎，咁咪去做咯，跟住就買品漆啊，買成啊咁樣，係咯。咁你真係都算好早一批嗰陣幾99年， 99年啊，係啊，哇！準備嗰時係啊，入千禧年嗰陣時，係啊，99年咯，係啊，98、99年玩滑板，咁 graffiti 遲啲就應該係99年。滑板你都有一齊，好似滑板同 graffiti 係分唔開嘅。玩過一輪咯，唔叻。咁就後尾到幾時結束就冇再 graffiti。冇啊，其實去到2000年度我就覺得有啲無聊啊。係啊，點解大家都喺度畫畫咁？但畫畫我唔需要喺埲牆度畫啊，係咪先？係咯。就後尾就轉咗其他嘅咁啊，後尾咪形式啦，定係後尾咪去咗讀書咯。就零幾年嗰時，係02年讀大學啊嘛。大學咁就續咗你啱啱講嗰個電腦美術設計設計啦，係啦。咁就開始接觸到好多唔同嘅網站嘅或者係動畫啊，可以咁講，即係都係偏平面啲嘅。平面先。咁到後嚟就你就嚟到導演，定係直接淨係話唔係嘅？嘅，我其實我唔知點解咧，好後生嘅時候咧就覺得做導演好威，係啦，咁就一直都想投身呢一個工業裏邊嘅，即係呢個行業裏邊嘅。咁當時咧考大學嘅時候，我唔知道原來呢個世界有電影學院嘅，係啊，我就以為所有嘅呢啲人咧都係喺美術學院出嚟嘅，係啦。所以你報美術係啦，咁就讀咗美術啦，係啦。咁讀美術咧，咁其實咁你個心一直係想做呢樣嘢，咁去到咁我哋咪要做畢業設計嘅，咁大家都好乖嘅，做平面啊，做成啊，咁我唔係，我拍條片嘅，係啊，我自己寫劇本，跟住揾幾個 friend，咁就拍咗條片，係啦，咁冇嘢㗎，咁佢一定會俾你畢業㗎，係即係你又唔諗住話攞啲咩高分啊，因為好讀大學嗰幾年已經睇透咗呢樣嘢，其實你嗰個分數啊，你畢業嘅成績啊，所有嘢其實根本就唔重要，咁咪做啲自己想做嘅嘢咯。即係喺保證自己可以畢到業嘅前提下，係啦。但係你就畢業設計就係通過玩，自己想多啲。係我想做呢樣嘢，做多啲。係我想做呢樣嘢，咁我咪試下咯。咁畢業創作如果你唔復讀嘅話，一世人得一次嘅啫嘛，係咪？咁我做咩要咁乖咧？係啊，咁咪做啲自己想做嘅嘢咯。咁就做咗一條片出嚟，係畢業設計。係咁就自己去剪，自己去度橋、寫劇本，全部一個人完成。係啊。咁然之後畢業咁就揾工啦。咁我第一份工係唔知點解又俾我揾到喎。我又揾到一間後期公司，咁我就喺裏邊做 editor，即係做剪輯。係啊，咁啊做咗一輪，跟住後尾呢，我又寫個劇本。後尾跟住，因為我有幾個大學同學喺某間卡通片公司裏邊做嘅，咁我後尾我就轉咗，因為我想往前走，我唔想做後期，我唔想剪片，我想拍嘢，係我想喺現場，即係揸機嗰個，即係無論揸機又好，即係我想參與佢拍攝嗰個部分，而唔係佢剪輯嗰部分。咁我就一路就想往前走。咁我就去咗我同學工作嗰間卡通片公司度，就寫過一段時間劇本，係啊。咁跟住後尾又冇，跟住就同幾個同事啊，當年年輕人心火盛，咁就幾條友出嚟學人自己搞個 studio，係咯。跟住就影視製作，係啊，即係諗住接翻啲類似係卡通片嘅嘢咁樣嚟做啦，咁就如無意外都係失敗噶啦呢啲，係啦，咁就咁啊繼續胡混混咯，
胡混混嘅過程中，咁就係一個偶然嘅機會，就去咗啲 4A 就做廣告，係啦、咁就做廣告就一路就做到唔做廣告啦，喺個公司跳出嚟，咁就開始自己接啲片拍下，接啲細片拍下咁樣樣。做廣告嗰時有幾耐？即係做廣告唔耐，我做咗我從10年開始，我到05年我就完全冇喺個公司裡面做。係咁都，但係嗰時我記得都係好蓬勃嘅時唔係唔係唔係，都唔係係啊係啊一廣告業其實從我畢業嗰一刻開始就開始走下坡嘅啦。哦咁早係啊，真正風光係我讀緊書嗰陣。零幾年，係啊，即係2000年到10年之間咯，即係喺廣州廣告業真係做廣告可以做得好風光嗰個階段，就係我讀緊書嗰階段。即係嗰陣時係即係電腦科技發唔展係嗰陣經濟上行，經濟上行，經濟上行咁啲品牌有大把錢，咁同埋當時嘅廣告業未有咁亂，咁同埋未有咁多本土公司參與內卷，咁基本上真係做得好嘅就係嗰幾間國際 4A，係啦，咁所以嗰陣即係大家啲品牌客戶其實都即係我嘅角度啦，我覺得佢哋係即係會即係當年仲係要拼品牌，仲係要拼品質嘅時候咧，佢哋係捨得俾錢去做呢樣嘢嘅。即係有咁嗰個資源資金去支撐去做一個係啊，好係啊嘅資源、作品出嚟。資金同埋時間，係啊，你等於係相互相成嘅。係咁一定啦，一定啦，係啊。廣告人咩都唔係噶，其實廣告人咩都唔係，係啊，咩都唔係噶，寄生蟲嚟嘅。寄生蟲係啊，你睇下打仗嗰陣需唔需要廣告人？係。咁而家其實即係我聽上次你朋友阿 Tim 都話，即係而家廣告都係處於一個廣州係好落後，即係相較於上海啊、北京係咪？唔可以話落後，而係個規模好細，個市場好亂，縮細咗好多。規模好細，市場好亂。咁就咁講到呢度，你即係講翻之前咧，你15係嘛？15嗰時就冇喺 4A 度做，係啊，咁就一直就變咗係自己做 freelance 咯。做 freelancer。哦，就到而家係啊， 25年。係啊，哦，咁呢個過程你就係咯。點解我可以10年都未死嘅 freelancer 係喺廣州，好得人驚。仲要喺廣州，係咯，好得人驚。有冇去過？其實有冇周圍跑？定係都係有啲 job 要出差嘅，咁但係都係 base 喺廣州咯。個人就 base 喺廣州。咁就都係又做導演。因為我見你小紅書嘅介紹都幾得意。我小紅書其實同我生活冇乜關係。冇乜關係。我睇下你有介紹啊，即係有導演又係嗰啲我見人哋係咁寫，咁我咪咁寫咯。 OK 係啊，我見人哋會寫一抽字，咁我咪學下人哋寫一抽字咯。咁講到呢度，我見好多人都會喺小紅書度揾 job，係咪？小紅書揾 job 係咪你都係咁嘅？我唔會，我唔會。小紅書揾 job 嗰啲我唔知係咪真係揾到啊。首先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我見到有啲人揾 job 或者發 job 出嚟嗰啲咧，都係幾廿蚊剪條片嗰啲。係咁我不如賣牛雜，係咪先？幾廿蚊剪條片，係你幾廿蚊剪條片，你仲有機會俾人拖數或者唔找數。我賣牛雜，我賣1串我就收1串錢。係點解要咁做啊？一單還一單啫。係咯，電腦唔使錢買啊。係咪先？佢哋好多都係喺線上交易。我唔知啊，我未接觸過呢啲咁新興嘅交易方式。係啊，即係一廣告係咪一直都係變到喺線上去進行，定係廣告？即係等於佢一個通過睇到你個作品，咁佢先會肯我會請你去做一樣嘢。即係而家變咗係大家會越嚟越謹慎去選擇一個。唔係咁，你一定要俾作品人哋睇㗎。係啊，你無論而家定係以前，咁一定都要睇你 portfolio 㗎。係咯，即係我會發現係咯，而家會
反而比以前會更加謹慎，即係會睇到你有呢樣嘢做過啦，佢就唔會話喺係，其實謹慎係一直都謹慎嘅，即係好似好多好多客揀導演。包括我哋以前做 agency，我哋揀導演，即係我哋去推導演，其實我哋都謹慎㗎。係啊，你一定要哇某某導演佢一定拍過類似嘅嘢風格嘅嘢，或者佢有類似嘅行業嘅嘢嘅作品，係啊，即係譬如你拍飲品嘅，你要拍飲品嘅有飲品嘅經驗，或者你係拍洗頭水嘅，你要有拍洗頭水嘅經驗。我哋係唔會冒險話揾一個佢好叻拍飲品嘅人嚟拍洗頭水噶嘛。係咯，幾時都係咁嘅。即係要對翻個口，對翻佢風格去做開呢樣嘢。係啊，幾時都係咁嘅。好，我哋啱啱就講到即係廣告行業啦，而家即係越嚟越謹慎啦，大家去互相選擇嘅過程，一直都謹慎嘅，一直都謹慎，係啊，一直都謹慎，唔會有人冒險嘅，唔會有人冒險。以前即係以前最幾時都唔會有人冒險，都唔會。係啊，你打份工做咩要冒險啫？係咪先？即係等於我唔想投入鹹水海。一個啦，咁二嚟你廣告公司你要對客戶負責，客戶要對佢個老闆負責，係咪？咁邊個會揾一個拍飲品嘅導演嚟拍洗頭水呢？係咪？咁你都冇具體嘅經驗，即係除非話我就係要你呢種風格，呢種風格你係最叻嘅，係啊，只有你先拍到嘅啫。咁但係雖然個行業唔係好 match。咁我都可以因為你呢種風格而要你，係啊，即係除非係呢種機會。OK，咁講到啦，你之前有冇拍開，即係等於你嘅風格係屬於邊類啊？洗頭水啊，定係話會快燒類啊？我其實我覺得我一直都拍唔到我擅長嘅嘢。你擅長嘅係？我覺得我自認為我擅長嘅嘢係拍啲輕鬆幽默啲嘅嘢，又或者係拍啲出唔到街嘅嘢。出唔到街？係啦，即係譬如一滴血啊，係咯，係啦，啲暴力美學嘅嘢咯，係啊，即係我自己係想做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廣告唔可能做啲咁嘅嘢噶嘛，咁可能輕鬆幽默嗰啲有，但係唔知點解，即係從 day one 可能就冇啲咁嘅作品，咁就其實就即係好似頭先個問題咁，就唔會有人揾我拍呢類型嘅嘢咯，即係可能人有一種情況係人哋覺得你拍唔到，第二種情況係人哋知道你拍到，但係冇辦法同上邊交代，係啦。咁又係喎，咁講翻就係話一啲暴力美學，見得最多嘅都係喺電影度，係喺電影同埋喺影視作品裏邊咯。影視係啊，即係我講，即係如果廣告嘅話，就唔會大家去冒險做呢樣嘢，即係或者係冇法律法規都唔得啦。即係等於佢可以換一種形式，即係詼諧嘅形式，或者係用一種你詼諧咪唔暴力美學咯？唔暴力美學係啊，係咯。你有冇見過北野武？即係要真係要嗰種係啊。你有冇係啊？你有冇見過杜琪峰詼諧啊？係佢哋就係啊。佢杜琪峰詼諧嗰啲咪唔似杜琪峰啲嘢咯。啱，係咪先？暴力美學，咁就變咗就只有係自己去嘗試去創作，即係自己係玩嘅形式去之後，係玩嘅形式去創作咯。因為你你玩嘅形式去創作先至係最純嘅創作，因為你唔會有客，你係滿足你自己嘅啫嘛。即係無論嗰件事出嚟好與唔好，或者人哋中唔中意都好，咁其實你首先你起碼滿足咗自己啊嘛。係咯，即係起碼你自己係自己興趣去發展呢樣嘢，咁你件事會變得好，即係好自我咯，即係好自我風格嘅嘢咯。係啦。咁至於有冇人揾，我覺得呢個就要睇嗰個客。佢覺得你其實都可以實現到佢廣告表達嗰一 part 喎，咁佢就係咯，可以咁樣講。因為我自己就係
分享自己經驗就係會拍開下嘢，跟住人哋覺得你嘅風格會係偏貼地少少嘅喎，跟住會係本土化少少，冇咁商業性質嘅。即係而家嘅人係會中意呢類型嘅會多啲，反而咁又就會想問你，你可唔可以做一個品牌？係咯，佢都係基於見到你嘅作品先至會揾你噶嘛。係，即係唔係話靠把口講我可以點點點你就揾我。同埋而家就發現，即係啱啱講到就話，而家啲人反而冇想，係咪多咗唔想要嗰啲商業性質嘅嘢咧？定係有一啲受眾啊會睇啲比較貼地嘅嘢？其實未必一定係貼地嘅，但係廣告痕跡唔好咁重咧，就我認為係一定嘅。因為即係從傳統廣告，我就係俾個廣告你睇，我就係硬講，我就係 hard sell。即係從呢一個世界轉變到去互聯網嘅世界，咁你開始有咗好多所謂嘅viral video 啊，或者係有啲係可以互動嘅廣告啊，甚至乎係有啲類似事件嘅營銷啊，咁嗰啲即係顯得將件事包裝到冇咁廣告咯。咁會係啲觀眾會想睇到嘅嘢，因為佢有新鮮感。係啊，咁呢個係當年嘅事情，咁去到今時今日呢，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知啊。因為你睇呢啲嘢，其實大家都知道係廣告，即係好似我哋以前睇有好多博主，咁佢喺佢自己嘅節目裏邊，或者喺佢自己嘅內容裏邊，跟住突然間中間無啦啦唔知點樣佢直接過渡又好，或者係佢鋪排好慢慢過渡到一個廣告又好。咁當時呢啲好受落嘅呢啲形式，咁但係慢慢呢幾年大家都睇到透晒啦，咪又係一個廣告，咁就開始對呢啲有無感啦。咁所以其實成個世界喺度不斷咁樣變緊嘅。你話可能呢一刻有人會揾你去幫佢哋拍啲嘢，係因為覺得你夠貼地，覺得你啲風格夠本土化，係啦。咁可能聽日又唔係噶啦，係咯。即係廣告啊，受眾嗰啲口味都會成日去變，隨著潮流。係啊，個世界喺度每一日都變緊。咁你自己有冇話睇過邊啲廣告係我一睇好中意嘅，有冇印象好深？我一睇好中意嘅，有好多，但係我諗唔起。近排有冇睇？仲有冇睇？冇廣告，冇睇啊，冇。係啊，好人好姐做咩睇廣告？係啊，已經所有嘢都係廣告嘅時候，你仲睇廣告？即係已經唔想再睇嗰個，會唔會當係一個已經工作啦？嗰個已經係同工作或者除非你要工作嘅時候先睇咯。係啊，即係唔好俾工作入到你嘅生活咯。係我而家係咁樣諗。咁而家我哋傾緊啲嘢，你嗰時候你會唔會覺得係傾緊工作？唔會。你又冇俾錢我。係啊，你俾錢我就工作啦。一談到錢就工作，入咗工作。係啊。因為有啲人你即刻抌低兩嚿水就工作啦。因為有啲人咧，佢哋又唔中意傾工作相關創作。創作又唔屬於我還好傾就點都得，你唔好嗌我做就得，嗌我做就俾錢。做就要俾錢。係啦。係啊，講到呢個，我都係發現，即係而家包括我身邊朋友，佢哋都會話，你有幾多錢就做幾多嘢。係啊。係咪？係咯，你認唔認同？我個人就唔係好認同。點解？因為而家你首先上面又冇 budget 啦。咁然後係咁，然後會令到下面啲人做嘢咧，就冇咗呢個衝動，即係冇咗呢個熱情或者點樣。你俾幾多嘢就做幾多事，會令到嗰個作品就反向會變得越嚟越差咁樣。咁我哋人浮於世，我哋出嚟工作，我哋首先係為咗乜先？我哋首先係為咗揾錢食飯啊嘛，填飽肚子係咯。其次先係有個好嘅作品啊嘛。係咪？咁嗱，如果你唔認同，咁你會唔會攞住一碗雲吞麵嘅錢，你要去食一個fine dinner？
fine dining 咧，係啊，嗯嗯你唔可能噶嘛。咁你唔可能同個米芝蓮餐廳咁，我係得咁多錢㗎，我就係要食，你做俾我。呢啲説話係啲客先可以講到嘅啫嘛，係咯。所以我哋嗰個客戶或者甲方對嗰個公司嘅經濟邏輯同呢個世界嘅經濟邏輯係兩套理論嚟㗎。係啊，即係你去街市買餸，你都唔可能係咁樣樣，係咪？咁點解係咯？點解客戶爸爸又可以嘅？係啊，即係你唔好話，喂，我哋夾手夾腳做好件事啦。你一次又咁，兩次又咁，係啊，有得第一次就有第二次㗎咯喎。係啊，咁所以個市場就係咁樣壞嘅啫嘛。咁而家目前喺而家咁，即係類似講大家下行嘅情況下啦。咁你覺得廣告仲有冇出路呢？即係等於話佢要點樣個形式，大家先可以做喺咁困難嘅時候。當然，啱啱我哋杜琪峰咁，佢都喺200萬都可以拍一套槍火出嚟，咁都可以出現咁樣個好。所以我好佩服，好佩服到今日都仲喺廣告業一線奮戰緊嘅舊同事們㗎。係啊，即係仲有一班人真係個市場爛到咁，佢哋都真係仲喺度堅持緊，係好值得人佩服嘅一件事。我唔敢講話廣告會唔會有出路，出路一定會有嘅，只不過條出路係乜嘢路，佢係通向邊一個方向嘅。我唔知道，係啊，但係一定需要有啲咁嘅人喺度堅持，係咯。等於而家即係咯，廣告從廣州以前好蓬勃，咁啊慢慢轉移到上海啊、北京啊，咁之後可能又會翻嚟到嚟廣州。我諗或者可能有個我諗喺有生之年見唔到，係咁悲觀，即係講性格問題、地域性格問題，係啊，有曾經無數嘅真實事例證明到廣州係做唔到呢樣嘢。係啦，真實事例係出唔到街嘅。出到嗱，你就講graffiti， 講滑板，講街舞，講 rap，係啦，全部第一批人，即係我唔敢講話北京、上海冇，但係好少。第一批接觸呢啲新嘅文化嘅人，絕大部分係喺廣州嘅。但係點解而家所有嘅呢啲嘢叻嘅冇一個係廣州？係咯，真係用呢樣嘢可以揾到錢去到頂流嘅，去到頂級嘅，點解冇一個係廣州出嚟？係啦，你包括電影以前珠影唔差㗎，咁而家珠影去咗邊啊？變咗商場，係啊，變咗創意園，係啊，變咗創意園，係咯。珠影嗰時好早啦，係啊，即係好似廣告業又係咁當然北京、上海都好早啦。咁但係最初期嘅時候，廣州都好蓬勃㗎嘛，即係90年代初嘅時候，因為我哋近香港啊嘛。係啊，咁有好多香港嘅創意人係上咗嚟㗎嘛，係同埋我哋接觸嘅嘢係快啲㗎嘛，係咯。咁點解而家個廣告又會搞成咁咧？係嘛？咁行業每一個界別，你都會睇到哦，你係快個人，你係接觸得早個人，你都做得唔差㗎。其實好多即係而家到今時今日，我都仲聽身邊好多朋友講話，其實廣東本土嘅 rapper 真係唔差嘅，但係唔知點解就冇人可以走到起嚟。係啦，即係唔可以走出。係啊，即係其實佢哋係唔差，但係呢樣嘢咧就係食唔到氣候。喺廣州就食唔到氣，除非你離開廣州。係除非你離開廣州。係咪因為即係你啱啱講廣州嘅土壤啦？係咪會令到大家冇一種再往上，即係更加之創新嘅一個位去俾你哋？我覺得唔係，唔去創新，而係太實際，
二個唔團結，係啦，我哋之前講到嘅話題，準備要講嘅話題，唔團結，係唔團結，係啊，唔團結我覺得係我哋中國人嘅共性嚟嘅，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圍內係唔團結嘅，我哋對外先團結嘅啫，係啊，即係俾人即係八國聯軍嗰陣，我哋咪團結咯，抗日咪團結咯，係啊，但我哋圍內中國人對中國人係唔團結嘅，特別係廣東人，廣東人裏邊特別係廣州人，係啊，點晒名，係啊，點名批評，係咯，點解？係啊，打要企定，係啊，雖然我自己都係，係咯，點解咧？好奇怪呢個話題，我唔我知哋下期都要探討下，唔知啊，真係唔知。真係唔知啊，點解唔團結咧？即係因為大家都有眼前嗰一畝三分地，掛就係因為實際。係啊，大家都有退路掛，係咪？咁你覺得邊度人你有團結咧？表面上睇咧，中國最團結嘅人咧係福建人同埋潮汕人，咁潮汕人都係廣東人啦，係啦，係咯，即係講閩潮汕人係南語系嘅人會比較團結嘅，係啊，咁湖南人咯，湖南人、四川人咯，我覺得相對嚟講，我睇到嘅係佢哋會相對嚟講比較團結啲，係啦，咁但係佢哋圍內即係譬如佢四川人同四川人之間係咪團結，我唔知啊。湖南人同湖南人之間團唔團結，我唔知。但我睇到喺廣州嘅湖南人好團結，係啦，喺廣州嘅四川人好團結，係啦。咁我未試過喺第二個城市生活啦，咁我就睇唔到第二個城市嘅廣州人團唔團結，但係我估應該都唔點團結。咁所以團唔團結呢個都會影響到呢個廣告嘅行業，影響到呢個世界。呢個世界係啊，你係咪內？即係我哋而家成日講內卷，你內唔內卷其實歸根到底就係你團唔團結。係啊，即係譬如頭先講緊嘅嘢，而家經濟下行，大家冇錢，咁係咪要100蚊個客得100蚊，佢要做300蚊嘅質量？係啦，咁團唔團結咪就睇呢度咯。你係咪內卷咪睇呢度咯？係啊，而家就係啲客點解會提啲咁嘅要求？你唔做，大班人做，係啊，咁咪唔團結咯。咁個市場咪爛咯，咁咪內卷咯。係咪？咁咪大家都冇啖好食咯。咁到最後，你估佢真係做到啊？佢都係話俾你聽做到，其實做唔到㗎。係啊，做唔到，咁你又拍咗啦，開咗工啦，咁點啊？你唔收貨，你大不了你咪唔找尾數咁，但係你啲嘢出唔出街先？係咪？一係你係焗咳，係啊，捽死啲人，可以改到點就改到點，盡改。一唔係你就另外再加錢出嚟再做過，係咪？咪又係一條數。而家不停咁樣去內卷。係啊，咁你內唔內卷嗱？如果團結嘅，係啊，要做300蚊質量嘅，100蚊就唔會有人接。係啊，咁咪個世界咪和平咯。係。我哋啱啱就講到行業內卷，咁令到又係個廣告不停咁樣下滑，同埋而家廣州人又廣東唔團結，又令到即係好多因素啦，導致呢個行業越嚟越未來你睇得覺得係冇出路嘅。或者好長一段時間，我自己認為係咁咯。咁主要係上海咧，上海而家又好啲，大家好啲，好啲，但係都差咗好多，都差好多。係啊，即係上海同上海比係差咗嘅。咁再講翻，再初頭咧，即係廣告，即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咧？你理解？你喺呢個行業？哇！我好浪漫㗎，我認為嘅廣告係幫客戶解決問題，係啊，即係廣告係醫生嚟嘅，係啊，即係佢可以幫你嘅品牌或者你嘅產品，身體健康，又或者佢可以幫你嘅品牌或者產品，
起死回生。係啊，我認為嘅廣告係咁樣樣嘅，但係我接觸到嘅廣告並唔係咁樣樣嘅。係，所以我話我好浪漫。咁你係一直都覺得廣告係應該係咁嘅？廣告應該係咁嘅，如果唔係點解人哋要俾錢揾你做廣告呢？唔係為做而做噶嘛，係咪？佢一定係有啲問題要去解決噶嘛，係咪？等於佢有個，例如佢有個產品，有個洗髮水，咁佢要話我要做宣傳，即係我要俾更多人知，咁又去買我產品，咁你覺得係應該係點樣廣告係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點樣切入呢？所以其實你呢個 brief 咧要落清楚啲，係啦，你究竟係想你嘅產品賣多啲啊，定係想你嘅產品賣貴啲？係啦，兩樣嘢嚟嘅，係啊。咁你根據，咁你如果你嘅目的好明確嘅，譬如話係我只係想我嘅產品賣多啲，係啦，咁你又賣多啲嘅，你咪幫佢諗條橋咯，係咯，你配合翻佢所有嘅賣點啊，或者係佢嘅受眾啊，係咯，即係等於係先根據你個目的要係你一定要有目的㗎嘛先。係啊，你連今晚想食豬肉定想食牛肉都未知嘅話，我點幫你煮餐飯呢？係咪？啱，先有一個好清楚嘅前期嘅一個策劃先，係咪咁講？即係等於係有個目標，跟住到中期，即係咪分前中後呢三？其實係咁嘅。首先客戶甲方啦，即係佢要有一個需求俾到嗰個公司，係啦。咁佢呢個需求你可以係一份好清晰嘅 brief， 好清晰且專業嘅 brief。你亦都可以係求撚其講句話打隻字，都有。咁嗰個公司嘅同事呢，就要將呢一份可能係好清晰、好專業嘅 brief， 或者係求撚其講句話打隻字嘅信息，整理成一份廣告公司嘅 brief，俾廣告公司裏邊嘅 creative 去做呢件事。係啦，即係個正常嘅流程係應該係咁嘅。係啦。咁即係廣告就係一條龍去服務。都唔係嘅，廣告公司有好多種嘅，都有好多種㗎。即係譬如你啲 4A 係又叫嗰個公司，你大南路嗰啲招牌燈箱又叫嗰個公司，跟住你幫人搞event 嗰啲又叫嗰個公司，係咯，而家乜撚都叫嗰個公司，所以其實廣告好大嘅，好大，係啊，即係等於細有細嘅，大有大，即係廣告佢包含好多嘢，係啊，我淨係幫你諗個名都可以係嗰個公司，係咁一廣告之餘，咁即係講翻你啊，你自己而家即係會係乜都拍啊，定係話我有特定嘅一個選題，咁我先上去做，定係睇翻俾錢乜都拍，係啊 budget 就拍，俾錢乜都拍，係經濟唔好嘛，係仲揀三揀四啊，冇得揀擇㗎。我見你平時都有拍開一啲即係拍 mini 啊，拍你自己去跑山嘅一啲片，都好有節奏喎，好有節奏，同埋呢個我覺得你嗰個畫面感，即係你對嗰個美學係有自己一個執着喺度。如果冇嘅話，即係唔可以話執着啦，執着可能太咩啊？呢頂高帽嚟嘅，即係會有自己嘅睇法咯。係啊，係啊，啱與唔啱都好，都係自己嘅睇法咯。咁呢個係你係自己有一個標準啊，定係你會根據一個感覺嚟根據內容？冇㗎，其實嗰啲執生嘅啫，因為你拍車片咧，即係除非你真係好大陣仗或者係咩嘅話，咁我哋跑山嗰啲其實你唔可能話好理想咁樣反反覆覆咁度好晒機位咁樣去拍㗎嘛。咁所以其實都係即係固定好幾個機位。咁樣拍就照拍咯，拍到啲咩素材翻嚟喺後期嘅時候再執生咯，係啊，再睇下可以剪成點咯。因為我記得啲調色啊都好有你自己一個統一嘅風格，包括我見你podcast 都係，即係你即將有個節目podcast 啊，都會係好統一嘅一個風格。
呢個係你因為你睇唔係廣告，所以係因為我未夠叻，比較叻，係啊，係因為我唔夠叻，我唔想咁嘅。即係你想係啊，我想可以有多種唔同嘅風格嘅。想多種，係啊，即係你唔會話想追求，我呢個風格就係我嘅，即係唔會喺調色呢一方面唔會。唔會，係啊，因為我喺調色呢一方面，其實我仲想探索多啲嘢嘅，但係唔知點解每一次做下做下又會變翻差唔多。又會變返呢種係啊，係啊，個人風格好強烈，就係大家都唔太喜歡嘅風格。係，我覺得幾靚啊！其實個畫面係即係好有嗰種 vibe 喺度，即係超嗰種感覺。可能唔係好適合呢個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社會嘅審美，係咯。即係而家嗰啲興嗰啲咩仙草風啊，定係唔知啊，我唔知而家興咩㗎，反正就唔係我嗰啲嘢咯。係啊，你睇流量就知啦，冇流量嘅我。係咯。講到流量，你覺得而家廣告即係係咪越嚟越靠一啲平台係啊，去推？因為壟斷晒啦嘛。以前我哋仲有電視，係啊，電視嘅焗咳要你睇嘅。咁而家就其實冇咩人睇電視啦。咁啊睇平台啦。咁其實平台而家咪又係嗰幾個大台變咗，咁幾個大台咁，你都係要靠佢㗎。你無論係長視頻又好，短視頻又好，因為媒體就係得呢幾個啦，平台就得呢幾個啦。咁你唔靠佢靠邊個？即係等於我哋以前就靠電視台啦。電視台話我30秒嘅廣告位賣幾多錢就賣幾多錢㗎啦，係咪？咁就而家就變咗咯，係啊。但即係依然其實嗰個邏輯冇變到，只不過係個平台變咗，係個媒體變咗，即係限制相對嚟講都會多咗，會唔會？即係等於其實佢淨係嗰幾個壟斷晒，會令到以前 TVC 會更加其實唔差唔多嘅咋，差唔多嘅咋。咁你話以前咪又係幾個大嘅電視台，咁你而家幾個大嘅網台咁其實一樣嘅啫嘛。係啊，只不過係一樣。係啊，只不過以前咧，你話電視台我就係有咁多觀眾㗎啦，係啦，我就係有咁多觀眾，就即係換一個而家大家聽得懂嘅講法，就係話我包你有幾多點擊。我包你有幾多觀看量，係啊，即係以前就係咁啊，所以我30秒就賣咁多錢啊嘛，係咯。咁但係而家就好靈活啦，係咯。你可以投，你投嘅話咁我有唔同嘅，我唔知具體係咪咁啊，因為我唔係做媒介，我唔知道係咪咁，但係我估可能有啲咁嘅操作方法就係話我有唔同嘅 package 啊。咁你買唔同嘅 package 嘅話，因為而家都係大數據啊嘛，咁我可以精準推送到幾多人啊，即係可以控制到嗰個觀看同埋點擊咯，係咯，或者係你嗰個精準度，因為其實而家投呢啲嘢其實每個平台都有得投㗎啦，係咪？咁但係投就代表係精準啊嘛，咁亦都代表咗你係要俾錢啊嘛。你精準嘅話就每一個人投都係一份錢啊嘛，即係譬如你。投呢個流量，你要譬如100蚊咁先算啦。舉個例，100蚊你要投100個人，咁就每個人就值1蚊。咁你廣告主你作為客戶，咁你係咪要即係投俾你睇咗佢廣告主就即係個客就嘥咗1蚊喺你身上，咁究竟你係咪嗰個人先？係咯。唔係，一發現就算你投咧都唔係好精準嘅，反而你投得仲衰。係有啲係啦，我唔敢講全部啦。係啊，因為我自己曾經有投過某個短視頻嘅平台咧，我覺得投完之後仲衰嘅，仲衰過乜撚都唔做嘅。係啊，即係所以而家係咪會回歸到都係用作品去話事？你有好嘅作品先會有好嘅內容、好嘅反響呢？其實幾時都係咁嘅，但係呢，你冇流量嘅話呢，你有好嘅作品冇人睇到，咁冇人知你有好嘅作品。咁就等於都要靠呢個。係啊，我承認係要靠流量嘅，係要靠流量。係啊，只不過個流量係咪真係把唔到？係即係個流量係咪等於一切呢？即係只能夠睇流量呢？咁打個問號咯。即係流量係咪就等於好嘅作品，多流量就等於多好嘅作品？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
係啊，牛擺煎個廣告流量好好㗎，咁佢係咪一個好嘅作品啊？嗯，係嘛？記憶好深。啊係咯，記憶深唔代表就係好㗎，蜜雪冰城記憶夠深，咁係咪好啊？嗯即係好唔好咧？雖然講係好個人、好主觀嘅，咁但係即係睇下你點樣評價咯。即係你攞傳播度或者係記憶度嚟講，咁佢的而且確好嘅，因為佢真係做到咗嘛，係咪？咁但係你攞審美嚟講，佢的而且確係唔好啊嘛。等於好似你講到之前講到目的，你目的係想傳播，係你目的係咩先？係多人買你記憶深定係想因為以前目的做廣告嘅目的其實無非係幾樣，一個係品牌建設，係做品牌形象；一係幫你賣貴啲，一係幫你賣多啲，係啦，係咯，即係核心無非就係呢幾樣嘢。但係而家係冇咗品牌建設，冇咗品牌故事講嘅嘢廣告，大家都係賣貨啫嘛。所以點解平台同埋渠道咁重要，就係因為咁咯。係啊，點解而家寧願投俾啲 KOL，都唔去真係拍條靚啲嘅片咯。係啊，因為 KOL 有流量。係啊，KOL 帶貨啊嘛。咁你帶幾多有數睇㗎？咁你一條片可以幫你賣幾多貨啫？賣唔到咩嘅啫。係咯，係你硬靚都賣唔到貨喎。所以而家咪好多人即係都拍下片，最終嘅結果都係去帶貨去直播。直播帶貨。係啊，直播帶貨簡單而直接啊嘛。係啊，即係你就係叫賣啫嘛。即係好似以前我唔知你細個有冇睇到街邊賣菜刀嗰啲啊。係啊，街邊賣菜刀啊，賣洗碗布啊嗰啲咧。係啊，即係咪演示俾你睇係啊？我洗得幾乾淨，我把菜刀都幾利係咯。係啊，台都冧一斬落去。咁你而家好形象。係啊，差唔多啦，係咯，就係即係佢原先喺街邊做呢樣嘢嘅，而家喺直播室做呢件事啫嘛。咁你自己而家一直都有自己有冇做創作？自己做好多創作，乜嘢都係創作嚟㗎啦。係啊，即係只要你有創作的心，係嘛？有創作的心，你做乜嘢係啊？你屙督尿都係創作嚟㗎。興奮啊，好奇啊，係咪要保持一種？其實係嘅，係啊，即係其實你等於你自己都讀設計，其實會知道㗎。即係如果一個人冇咗好奇心嘅話，就即係喺創作上邊等於死咗㗎啦嘛。係啊。所以所以我覺得廣告人佢碌都係保持一個好 young 嘅一個感覺俾到人，係咪？係好好奇。怕老，係即係覺得怕老係唔想老，唔想人哋認為佢老，即係會有一個行業嘅危機咁喺度。係因為好驚俾個社會遺棄啊！係啊，因為你年紀一大成啊咁，你特別係而家互聯網世界變得咁快，咁你會好驚俾人以為你跟唔上，係啊，或者你自己真係跟唔上，係啊，咁你唔想傳遞呢個信息俾人，一直要 keep 住嗰個係，同埋你保持住好，即係我始終認為一個人係保持好奇心嘅話咧。咁佢即係佢自自然然就唔會話顯得太老。咁保持好奇心，你會去點做咧？一般去睇啊，好多嘢啊，唔同定係做啊定？其實唔抗拒去睇大部分嘅嘢咯。係啊，即係你認為有趣嘅，係啊，即係你認為佢觸及到你個興趣點嘅嘢，你唔好理佢，即係唔個目的性唔好太強。即係我始終係覺得，即係做創作嘅人，即係你唔可以即係譬如好似寫書咁，你唔係寫一本工具書，你唔係寫一本字典，你係寫一本小説，你係寫一篇散文，係啊，目的性唔好太強，你唔好企圖揭開第一頁，你就睇到我係要同你講乜嘢，你將會得到什麼，係唔係咁樣樣？即係好多時而家咪大數據。好多人大數據，你無論你嘅淘寶啊或者咩啊咁千篇一律都係咩？咁我成日同我講，我個淘寶咧
我諗應該係冇大數據或者係大數據好亂嘅，係啊，因為佢根本唔知道我中意啲乜嘢，因為我乜撚我都睇，係啊，我乜撚即係我求其我見到張細圖啊，我呢嚿嘢我根本就唔知佢係乜嘢嚟嘅。佢嗰行字我亦都唔知佢寫乜，因為佢有時寫啲可能專業嘅術語啊、成啊，或者係一啲國外嘅品牌或者點啊咁。我又唔知佢係乜嘢，我就係嗰種外形好似幾過癮，未見過，撳入去睇下咯。咁佢又以為我中意啦，佢又會繼續推俾我啦。係咯，所以我淘寶好多嘢睇嘅。即係呢種都係睇好奇咯，一種咯。係啊，好奇咯，即係你即係有啲人就係我唔知係乜嘢，但係我判斷佢唔關我事，就碌走。係啊。但係你就會都會選擇八卦咯，係咯，係乜嘢嚟嘅咧咁？咁所以你都會對唔同嘅嘢都係同樣一種興趣去吸納唔同嘅靈感咁樣進行創作，係可以咁講咯。係啊，但係你一睇你就咁，你都會有自己判斷㗎。你一睇就好低俗嗰啲，咁你就算啦。你點入去都知係乜嘢嘅，就唔使睇啦。咁你係睇你中意自己睇電影多定係睇書多定睇？我唔睇書。你唔睇書？我唔睇書，我買書嘅啫。齋買唔睇？我近呢10年都唔買啦。都唔買。係啊，都唔買啦。以前就齋買唔睇咯。好少睇書。係啊，睇電影多。以前睇電影多。咁而家睇？而家少睇電影，因為唔想用腦。係啊。又唔想睇啲唔使用腦嘅電影，咁所以我而家揀住嚟，我而家睇劇咯。咁劇咧我可以接受到啲唔使用腦嘅劇，係啦，因為聽把聲嗰啲，送下飯啊，氹下瞓覺啊嗰啲，係咯，係啊，即係有時又會睇啲要用腦嘅劇咯，係咯，要用腦嘅，係啊，所以係咯，即係好多人會話，屌你睇埋晒啲爛片咁，喂爛片冇咩唔好啊，爛片對生活好大幫助㗎。你唔會想食飯嗰陣又要用腦食飯㗎係嘛？開住啲懸疑劇啊，成啊嗰啲，係啊，嗰啲係真係好睇啊。但係咁你食飯嗰陣就係想要啲唔使用腦㗎嘛？係咯，我聽佢講我聽佢講第一句我就知道佢後10集係乜嘢嗰啲啊嘛。係啊，我可以睇少10集我都仲跟到個劇情啊嘛，係咪先？所以爛片好嘢嚟㗎。爛片你可以知道，邊啲係好，邊啲係唔好。係啊，即係你就純粹係一個娛樂放鬆咯。係啊。咁你自己喺呢行咁耐啦，咁如果你仲有冇建議話想入行嘅人？想入行嘅人啊？即係建議佢哋喺呢個行度，想我要廣告啊，想做下。唔建議。唔建議。係啊，唔建議。一嚟而家人工唔高，你做咩唔好要走去做廣告啊？即係除非你係有錢仔，有錢仔係應該去做廣告嘅，係因為佢唔使睇份量，佢唔使睇人面色，唔做就唔做，咁你就可以 keep 到去做啱嘅事情。但係普通人係唔可以嘅，你要靠份糧生活噶嘛，係咯，係啊，你去體驗生活，你有錢仔咁，你咪去做下廣告咯。其實做廣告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嚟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唔介意辛苦同埋你嘅時薪低嘅話，即係你唔睇錢，你係可以體驗到比其他工作更加多嘅嘢。咁如果唔揀廣告，你會揀乜嘢行業？我可唔可以揀做有錢仔啊？有錢仔都唔係行業，有錢仔都要揀一行業。富二代都係一個行業嚟。富二代係嘛？係咯。唔揀廣告啊！唔揀廣告仲好難啊！有咩好做？又即係其實呢個問題好問題嚟嘅。我哋呢啲咁嘅做廣告出嚟嘅，其實你識啲乜嘢咧？你好似乜嘢都識，但係你又好似乜嘢都唔識，係咯，好煩。係啊，好煩咯。但係你有同時可以接觸好多嘢咯，即係你接觸過唔同領域嘅嘢都可以有。係啊，即係你做過乜嘢客？你就大概接觸過啲乜嘢，係啊，即係你譬如你同我傾衛生巾，我都可以同你傾下嘅，係你同我傾洗頭水，我可以同你傾下，係咯，你同我傾咩運動飲料啊，傾車啊，又可以同你傾下。咁所以你覺得煩係一件好事啊，定係壞事啊？睇你點睇。作為一個人嚟講，即係作為一個動物人嚟講，係好事嚟嘅。係啊，
但係你作為一個喺呢個社會上面要生存嘅人嚟講，未必係一件好事。未必好事。係因為你冇一樣相對嚟講精通嘅嘢咧，咁你會變咗你嘅謀生手段會少咗。係好，係咯，即係除非你做你嘅工作係好似廣告咁，需要你嘅知識面好煩，係咯。咁但係廣告唔得啊嘛，依家係咯，就話變咗好多人，好多廣告人都轉行做咗自媒體，我見到係嘛？廣告人以前嘅歸宿咧，就一係咧就coffee shop 啦，一係花店啦，一係民宿啦。咁啊，而家全人類嘅歸宿就係自媒體啦。自媒體係啊，啲冇嘢好撈嗰啲就自媒體咯，走投無路自媒體咯。自媒體真係好蓬勃，而家做自媒體，因為大家都冇嘢好撈啊嘛。我哋成日都話㗎，我哋即係工作日啊，周圍去佛山啊、順德啊食飯飲嘢啊。點解工作日周圍都坐滿？因為大家都冇嘢做啊嘛，大家都失業啊嘛。佛山啊，特別咁啊，其實我覺得應該全國都係差唔多。差唔多。係咯，平時你點會喺禮拜一會見到咁多 coffee shop 係坐滿人嘅？係咯，即係可能即係我講笑咁講啦，大家都冇得撈啊嘛。所以自媒體係而家目前嘅雙人好嘅唯一出路係嘛？廣告人又係一個內卷嘅賽道。內卷。好，咁今日就呢個好好傾番外篇就到呢度。好啊，好開心今日同油雞講到創作呢個背後廣告行業嘅一啲相關嘅事件，同埋廣告未來嘅有啲咩走向啦。哇！唔好講到咁大，未來走向唔輪到我講嘅，呢啲睇法啦，咁就係唔輪到我講嘅呢啲。好，咁就今期到呢度，拜拜。